Hello，我今日咧就喺京都啦，咁就嚟到一間我上次好想嚟但係嚟唔到嘅賣冷嘅鋪頭啦。咁佢就叫 Wanna Kyoto。咁其實咧佢有間鋪頭喺東京嘅。咁我去過一次，咁嗰度就超級靚啦，好多好特別嘅冷賣啦。咁我今日咧終於就嚟到啦，好勁啊！佢有個 parking 嘅，咁咧如果你見到有個牌係咁樣咧，就係佢嘅呢個嘅入口啦。咁所以咧我而家就同大家一齊入去望一望，咁但係我要問一問佢可唔可以俾我影先。跟住我喺度掛張發遮先。哇！喺嚟京都呢一間 Wanna 之前呢，其實我已經去過東京嗰間㗎啦。咁咧東京嗰間咧就會比較易揾啦，因為喺地面啦。咁而京都呢一間呢，佢係有少少似喺民居裏邊嘅，咁所以大家咧揾嘅時候咧要多啲留意啲路牌啦，因為唔係街鋪嘅緣故。咁入到間鋪頭咧，其實係要上2樓噶，咁咧佢就擺咗啲好靚嘅即係衫喺門口度，即係應該係佢而家最多人係業績嘅嘢啦。咁咧呢間鋪頭亦都係有得免稅喎，咁所以大家咧記得嚟買嘢嘅時候咧，最後俾錢嘅時候係要同佢講你係想要免稅嘅。呢本咧雜誌咧，其實就係佢Wanna 出㗎啦，咁佢就可以俾讀者去 submit 一啲 pattern 嘅。咁因為手頭上仲有好多 project 冇完成，所以我今次都係冇買書㗎。除咗有書之外咧，仲有佢哋好出名嘅手染嘅呢一啲嘅冷啦，無論係質素同埋顏色咧，真係靚到不得了㗎。咁呢度仲有啲佢哋而家最 popular。整緊嘅用無線整嘅手工，其實呢一種咁嘅織格呢，我其實自己都好想學，希望遲啲有機會係會整到咯。咁呢，佢仲有啲自家品牌製嘅，無論係啲裝冷嘅袋，又或者係啲做 project 嘅記錄啊。咁呢個都幾特別，因為外國其實好興㗎，不過我自己就冇乜心機會寫呢啲嘢，但係佢哋啲嘢呢，全部都真係好高質素。今次呢，我就真係冇乜嘢想買，咁所以呢，我就買咗把超迷你可以搭飛機用嘅小鉸剪，咁就周圍睇下啲冷啦。咁我發現呢，其實佢哋都好流行整一啲外國嘅 pattern 啊，即係而家外國流行啲乜嘢嘅，整啲咩款呢？其實佢哋都會係喺 Ravelry 嗰度就 download 啲 pattern 落嚟啦，咁就整啲 sample 喺度俾大家睇啦。咁咧我就喺間鋪頭度真係流連咗超級耐，因為咧有好多手染嘅冷咧都係好想要噶。咁但係奈何咧我屋企已經實在係太多冷啦。咁咧今次咧就真係影下 video 啊，影下相啊，就即係叫做滿足下自己啦。咁另外咧環田呢個品牌咧近排咧就喺日本係真係好流行啦。咁佢整咗好多好靚同埋好即係好啱而家我哋好常見嘅 project 嘅冷啦。咁所以咧成間嘢咧都擺滿晒用環田嘅無線整嘅 sample 啊。咁所以你睇到啲 sample 嘅時候咧，咁你又會有好衝動咁咧就買一堆冷翻嚟織啦。咁亦都係嗰樣嘢啦。我自己有好多 project 喺手，所以我就唔會咁衝動住嘅。咁不過見到佢哋織啲 sample 咧，真係好近乎我想要嘢，因為都係啲日本人中意嘅 style 啦。因為我係覺得自己中意啲日本風嘅衫多啲嘅，咁所以今次睇完之後呢，即係希望下一次呢，我真係嚟到嘅時候，我就係多啲去買啲冷，係逐個 project 去完成佢啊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分享，thank you，拜拜。